佢未走到，佢喺門口嗰度喊，係嗰度我度嗰啲巡邏大隊噶嘛，見到佢喺門口喊。我仲有巡邏大隊啊，你哋嗰度？有啊。佢哋咪拍門嗌我出嚟咯，我咪接佢翻屋企咯。喊你出嚟，你就捉咗佢翻屋企。你原諒咗佢係咪？嗰陣時都係個心一時一樣嘅。即係當時諗下有啲矛盾啊。有啲矛盾。係啊，我自己內心矛盾啊嘛。咁你有冇捉佢翻去啊？你趕咗佢出去之後？我接咗佢翻嚟噶啦，我唔可以俾佢喺門口嗰度鬧噶嘛。之後我都同佢講噶啦，既然你嫁咗俾我，咁就好好過日子。大家都為人父母噶，你唔要面，我同個女都要面噶嘛。咁又係。但佢話我污衊佢，仲話要同我離婚。咁啊，咁佢可能受咗冤屈咯。你因為你冇證冇據，你無啦啦你又咁樣去做，佢肯定窩火噶。嗰啲嘢都眼睜睜睇緊，仲要咩證據啊？如果係其他人話俾我知，我可能話要證據，但係我睇到噶。你係睇到佢同人哋有講有笑啫，喺早餐鋪嗰度人哋去買早餐啫。唉，我唔理。不過我一諗起個女，個心就好難受啊。當時我就唔同意噶咯。唔同意。咁唔同意咁佢點啊？點知個賤人竟然搬咗出去喎。你唔使喊嘅哥哥，你叫佢老婆得啦，你唔好去出口傷人，搬咗出去。好，聽住啫。我本來諗住咧，大家冷靜一下，坐落好好傾下。但係當我準備同佢和好嗰陣啊，我竟然喺超市嗰度見佢同個男人喺度有講有笑，個男人仲幫佢揸嘢先。揸咩啊？揸佢買嗰啲嘢咯。即係人哋幫佢攞住個袋啫，係咪啊？係攞個袋啊，攞住個手袋啊。佢個手袋係我買噶，以前買噶，所以我一眼知道咯。我一氣之下又火氣，男人嘛冇辦法噶，火氣上嚟啦，我又拖翻佢翻屋企咯。其實我真係希望佢改好啫。我都有問過佢噶，係咪因為我依家落魄咗，所以佢靠其他仔？但係佢又唔承認喎。咁佢梗係唔承認噶。佢點承認啊？咁我無啦啦係咪先？我同你已婚夫妻，你無啦啦砌佢生豬肉，佢點承認呢？但係嗰啲嘢都擺喺眼前嘛。咁你砌得到未啊？砌得入未啊？生豬肉砌唔入噶嘛？因為你冇證冇據啊嘛。阿哥哥。所以嘛，我之後就想同佢求和噶，我嗌佢唔好鑽嗰啲牛角尖啦。我以前做嘅嘢。我仲發誓過喎，我以後我唔可以再同佢喐手喎。即係你又發咗誓？係啊，我真係對佢發咗誓喎。你發幾次嚟㗎？講真啊。講真，真係第一次。即係你都發誓啦，都做到發誓啦。我真係想佢好好嘅乖乖啲同我過日子，但佢唔聽啊，佢仲要同我打官司喎。我當時我個火又起啦，我同佢理論，我未喐手啊，我同佢理論啫。邊個知佢推開我，溜出去，結果被車撞咗啊！即係佢拱開你嘅時候，就跑出去嘅時候撞親咗，係咪？係啊，被架車撞親咗。不過我都有送佢去醫院噶，我都第一時間立即過去送佢去醫院噶。咁你送去醫院嗰度好似我都道咗歉噶。又道歉，有冇又發誓？冇發誓啊，我冇喐手捅佢啊，我都話咗我唔喐手噶啦。咁送咗去醫院咁點啊？原諒咗你係咪？唔係原諒咗我啊，後邊啊更火啊。點解啊？大家都知啦，嗰啲嘢係我自己屋企事嘛，家醜不為揚嘛。但佢竟然叫佢三個大佬過嚟喎。過嚟做咩啊？同你傾訴？唔係傾訴，直接趕我走啊！連傾都唔同我傾啊！
話一定要同我離婚喎。咁如果係咁樣咧，佢真係火上，佢唔覺得你唔理解佢咯，可能。但係我都係覺得佢做得唔啱啊，小賢姐姐，我睇咗你好多嘅錄屏啊，我見到你直播間嗰啲人啊，好中意你對付嗰啲閪七鬼嘅衰婆啊，直播間嗰啲人三觀好正啊，所以我想好中意你，所以我想喺度請你幫下我，幫我勸下佢，我真係好想同佢好好過日子噶，我唔想離婚噶。你叫佢上嚟啊！如果你話勸下佢嘅，我嗌咗個衰婆上嚟噶，佢應承咗我上嚟噶。你可唔可以叫啲好聽啲名啊？唔衰嚟衰去啊！唉，好，我嗌咗我老婆上嚟噶啦。你叫佢連上嚟啊！佢係咪真係願意噶？你唔好叫我打喎，打我唔打啦吓，浪費啊，浪費電話費啊！嗌咗佢噶，佢你通過佢連上嚟啦。會有幾個連嘅喎，唔知邊個啊？有個叫還我本色男人嚟嘅。有個叫 Chris 嘅，我唔知道，你叫佢匿名連麥上嚟啊！好，叫佢匿名連麥上嚟啊！你好啊，本色哥，係呢個男人冇乜用。點解嘅？你一味發個老婆脾氣，你做咩諗自己嘅缺點呢？喂，你自己強大啊！個老婆你用沙產鏟佢都未走啦。呢個係嘛？咁我唔係生意蝕本咗嘛？你蝕本要怪個老婆咩？唔係怪佢老婆啊！我有咩缺點啫？你講啦。你有咩缺點？你一味揾個老婆出去做乜呢？你嘅經歷我都經歷過。我以前大富大貴嘅時候，佢同我過得唔知幾好啊。哦，原來係咁樣。而家我落魄啦，佢要出軌咩？嗰啲係正常嘅咩？咁你要搞清楚先。你好啊 ，Chris。你有冇證據 ？Hello，小圓姐姐。係。我都眼睜睜睇緊啦，仲冇證據？你睇住佢買早餐啫喎，哥哥。你好啊 ，Chris。咁叫做證據啊？咁係啊，咁先叫做證據啊？就要睇到佢哋啪啪啪啊！咁梗係啦，你咁樣叫做證據啊？即係你老婆嫁咗俾你，當佢能夠同人提過你。哦，你好啊，你可唔可以？如果你想講嘅，可唔可以等到1點鐘左右，或者1點10分左右啊？可以啊，咁我到時候再入嚟你直播間咯。阿梁仔幫我截咗個圖，佢發咗俾我啊 ，Chris 個名吓，你係咪叫 Chris 啊？係啊，因為我喺你個平台度啲俾咗錢噶嘛。我到時候我連翻你啦，你上嚟啊 ，Chris。多謝一直等你吓，咁我放你落去先吓。做男人胸級要廣闊啲，你老婆都有朋友噶，你冇十足十嘅證據之前，你唔能夠講句咁嘅說話。喂，你講咁嘅說話，佢真係個自尊好傷噶。喂，邊姐姐啊？係你係邊位啊？我咪彩虹咯。哦，彩虹係邊個啊？呢個哥哥彩虹係咪你個親戚啊？你個老婆啊？係我老婆啦。阿彩虹啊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你係咪歐佬啊？喂，小人姐姐。係你係咪歐佬啊？佢話你歐佬喎。喂。係小人姐姐。你係咪歐佬啊？彩虹。你聽到嗎？我而家聽到你個信號唔好啊！佢話你歐佬喎。聽到你個信號唔好。嗰個香港話你歐佬喎。冇。你聽唔聽得到我講嘢啊？我聽到。嗰條閪佬唔係個靚仔話你係歐佬喎。我冇歐佬啊，冇歐佬啊。冇歐佬，佢成日話你歐佬噶，佢啱先連咗上嚟，一直講你歐佬嘛。哥啦，你究竟仲有鬧到幾時啊？你睇下我對我做啲咩啊？自從你生意出咗品之後，你就好似變咗個人咁。我變咗？你睇下你自己先啦。你成日同啲男人喺度有講有笑，你當我死㗎？佢話乜嘢啊？呢個哥哥佢話你話乜鬼啊？我話佢成日同啲男人喺度有笑有講有笑㗎，當住我個面你當我係死㗎？
你喺邊度同佢有講有笑啊？冇我講呢回事啊！阿彩虹，我問你，你到底喺邊度喺邊度有講有笑同人哋？我開鋪頭噶嘛，我同佢哋啊，只係正常嘅經濟，開鋪頭做生意噶嘛，你都知噶啦。同啲顧客講佢嘅說話有咩問題啊？你就咁樣為我，你聽唔聽得到打啊？我？你知唔知你第一次打我嗰陣，我幾急忙啊！我開個草春店啊！我嗰陣時都係一時衝動啊嘛。打完你之後，我唔係即刻同你道咗歉咯。你仲想點啊？道歉有咩鬼用啊？道歉如果有用嘅話，要差人做咩啊？你再睇下你之後。嗱，咪住，阿你明上邊啲明嗱，你打老婆打女人你唔啱男同事去鋪頭食早餐，你要都冇用邊噶啦，我喎？忍唔住講噶啦。你講。關你叉事咩？你講，你唔好出聲先啦，阿靚仔啊，呢個叫咩鬼啊？你講咩啊，靚女？你話嗰時佢咪見到我男同事去鋪頭食早餐咯，佢又發癲咯，仲趕我出門喎。佢有冇諗過我嘅感受啊？你就係唔檢點，大晚上做得咁性感，你心嚟諗乜？咪以為我唔知？打到我一餐又俾咗我粒糖食，又粒糖食，你覺得咁樣好咩？我做段睡衣又點啊？佢講呢係我嘅自由嚟㗎，你憑咩咁樣污蔑我啊？你根本就係多疑，完全唔信任我。我唔信你，你偷偷同其他男人勾勾搭搭嘅時候，你仲話我唔信你？你有咩證據啊？我冇啊！我從來都冇做過對唔住你嘅事。你依家日日恐嚇我、威脅我，我真係受夠啦！你仲敢同我講離婚嗰啲話？我同你講，我唔會放過你嘅。唔會放過你。如果你唔會放過嘅，你就唔使連上嚟啦，哥哥。你識得威脅我，你睇下你依家個樣啊！我以前點解冇發現你咁恐怖、咁暴力㗎？佢好恐怖嘅咩？我都係唔係一條投影照可以咪報嘅？啊？太忙啦，可能。佢咩事啊，姐姐？其實你講啊，咩狀況啊？呢兩個幾星期一成多。你唔知？你知嘛？我有幾急忙嘛？點啊？我仲唔係為咗個家，為咗我哋個女。只要你乖乖聽話，唔同嗰啲男人咿咿噏噏噶，我保證以後好好對你噶。點咿咿噏噏啊？我唔係同你道過歉啦咩？你做咩仲要攞嗰啲嘢出嚟講？點咿咿噏噏啊？點咿咿噏噏啊？阿姐姐你講下嘢。你死心啦個狼，小姐姐啊！我同你講啊，佢真係好變態啊！點變態佢已經喺我肚臍下面用紅筆寫住好條線嘅字眼，話我蕩婦賤人之類嘅。你唔好急啊嗱！如果唔係我封號噶啦。受夠啦！你冷靜一下情緒，唔好我封你咪嘅喎，靚女。姐姐，你冷靜啲，冷靜下，等你唞一唞，我嚟講講，好唔好？唔係啊，你點解啊，哥哥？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。佢啱先佢講話佢會寫字啊喺你個肚墩嗰度。係啊，我下邊為寫啊佢其他有男又有溝佬啊嘛。啊？我為佢溝佬啊嘛。你懷疑佢溝佬咁，你寫咩啊？我寫咗啲賤人嗰啲嘢咯。點解你要寫落去？我就問你，你點解要寫落去啊？寫落去咁，如果佢冇溝仔嘅情況下，唔係得我自己睇，咪得佢自己知。變態！你講啦咁啊，咁都得啊？我阿小月，我問下提醒噶，我佢時刻記問下哥哥。住自己嘅身份啫嘛。阿哥哥嗱，我想問一問你，你話你老婆出軌係憑乜嘢咧？就憑佢喺檔口同啲男嘅傾偈係嘛？同埋佢着件條性感嘅睡衣，我聽你講啊，同埋佢喺超市見到你見到你老婆同個男嘅喺超市買嘢，個男幫你個老婆攞住個袋，呢三樣，你就話你憑呢三樣，你就覺得佢係已經出咗軌，係咪咁啊，哥哥？係啊。嗱，我想同你講一樣嘢，喺檔
佢做檔口嘅，唔通你嘅意思係叫啲男客嚟到你檔口，你要你老婆黑口黑面咁對住啲客人咯喎，咁仲使做生意嘅？喂，肯定要同啲客笑㗎，係咪哥哥？如果係正常情況下，佢點解唔正常咧？我覺得好正常喎。正常。我係假如你喺檔口啦，哥，你喺檔口喺度又講又笑，咁我睇好正常喎，呢啲係對啲客人嘅尊重，我想好生意啫，係嘛？嗰啲仲係證據？難道要呢啲係證據啊，哥哥？喺床上咩？哥哥呢啲叫證據啊？你係咪變態㗎？你老婆為咗唔生意啊，撲心撲命咁去做，對啲客好啲啫，同啲客溝通下、傾下偈，搏下次嚟幫襯啫，呢啲叫出軌證據啊！仲有，我係一個女性，我貪靚㗎，我中意睡裙啫，呢絲睡裙就叫出軌啊！咁你叫檔口啲人啊，內衣檔嗰啲唔好買呢絲睡衣啦，着呢絲睡衣就叫出軌啊！嚇，你有冇變態㗎？仲要喺個老婆嗰度寫住乜人？唔係啊，你叫得個老婆，你叫得個老婆字乜人嘅？你係咪男人嚟㗎？我講俾你聽，你叫得個老婆叫賤乜人嘅，等於你係賤，你仲賤啊！我其實我想問你啊，你點解要寫落去嘅咧？你寫咗落去，你目的係為乜嘢啊？變態咯！嚇？目的為乜嘢？如果我係時刻提醒佢啫。你時刻提醒佢係一個咁樣嘅人啊？咁你諗下咯，小袁姐姐，如果我寫喺個咁隱私嘅地方，邊個睇得到？只有我自己睇得到，係咪？如果佢計嘅情況，無非係兩種，佢計咪溝佬咯。仲有啊，佢喺鋪頭嗰度對嗰啲男嘅又講又笑，嗰啲笑容啊，真係我睇到都好淫賤咁噶，佢從來未咁對我笑過噶。姐姐，頭先嗰個姐姐。我講俾你，第一次去打你嗰時，你應該要走啦，仲可以俾翻轉頭走啦。呢啲男人冇用噶，你生意失敗係你嘅事，你唔可以攞老婆嚟出氣噶嘛。嗰位姐姐，你唔使講啦，你啊姐姐，我贊成你華麗轉身，冇用噶呢啲男嘅，我講俾你聽啦。你憑咩咁對我嘅？根本就係比你多餘嘅，同仔子充分嘅頭腦，我咪俾你咁對待我，真係快癲啦！哦，佢話就嚟俾佢整癲，佢嘅意思係咪啊？因為佢嘅有鄉音，我唔係好聽得明。佢話俾佢老公逼到癲啊，就嚟咁恐怖嘅男人，咁變態嘅男人嘛。如果我唔在乎佢嘅，我何必要搞嗰啲嘢？你唔係在乎，你係佔有欲強，你係想佔有，你唔係在乎。如果你在乎個老婆，你愛個老婆，唔係咁對個老婆，有乜可能一個好愛老婆嘅男人叫個老婆叫賤人㗎？係咯，你咁唔尊重你老婆女兒嘅你，首先你尊重你自己啦。唔係屬於所有人㗎，特別佢隱私嘅地方都係我自己㗎，咁啲叫佔有咗。唔通我要全部公開我老婆俾所有人享用？你變態啊！喺度啊！變態啊！小遠呢個男嘅，你繼續講埋佢啊！呢個姐姐，你繼續講埋佢啊！呢啲咩歪理嚟㗎？邊有老公咁對得老婆嘅？你根本就係令到我受夠呢種日子啦！我一定要同你離婚啊！受夠咪走咯，姐姐，使乜喊啲？姐姐唔使喊。我哋唔好勸住你聽埋佢先，繼續聽聽先啊！姐姐唔好喊，姐姐唔好喊。咪哭泣啊！哭泣嘅話封號嘅大佬真係。唔好喊啊，姐姐。你自己做咗乜事？你自己心裏清楚。喂，我講兩句啊，咁都係靚仔。為咗你長記性啫。靚仔，咁人哋做生意依家都係服務至上，人哋對啲客戶笑，好正常啫。唔咁唔笑。你走去茶樓嗰度睇睇，你走去茶樓啊，哥哥，你茶遊客行去邊度？人哋唔係話，係你好，歡迎下次光臨。你好，你嚟咗，你冇見啲人嘅。咁就係咯，依家係拼服務啊！你冇咁樣嘅服務態度，人哋行嚟同你買嚿早餐啊！你整得好食過人哋係咩問題啊？你又將你老婆放屋企養，你又冇呢個本事攞人哋出去做生意攞翻嚟。你話服務佢個笑容從來未對我咁樣笑過，我又為佢話你有本事嘅話，你有本事嘅話，你就將你老婆放屋企養。佢話乜嘢啊？佢話咩笑啊？佢話佢老婆淫笑啊！佢話老婆。你叫我講乜嘢咁樣？即係你話對人哋淫笑。
靚仔，係啊你有本事嘅話，你就將你老婆放喺屋企養，唔使佢喺出面開早餐店。咁你有冇呢個本事？咁都冇係做得咁出㗎，我都唔係阿見到彩虹啊，佢點對你笑㗎？你點對住人哋笑㗎？彩虹，睇人哋啊！阿彩虹，我正常微笑咯，我同我傾偈嘅嘛。哦，人哋就正常同你傾偈，你正常微笑。係啊，咁你點解咁？你點解可以想象自己嘅老婆去淫笑嘅咧？我真係唔明白你哥哥。佢生意失敗自卑。嗱，佢講傾偈你就信，嗰啲係我親眼所睇到㗎。唔係，我問你，你有冇見到佢？我走啦，小遠咁變態嘅男人，我真係第一次見嘅。喂阿姐姐咁你有冇話你轉身啦，我贊成你同佢離婚走人。喂，我想問你，咁你有冇見到佢喺度拖下手啊？咩肌膚接觸啊嗰啲，你有冇見到咧？如果見到嗰些嘅話，就唔係咁啦，所以我咪前面做嗰啲動作都係時刻提醒佢規規矩矩咯。你傻閪嚟嘅你！你個一條野性嘅魚你好啊！我不如買翻本鎖住佢。你唔好咁講，我呢個11維度空間佢真係會嘅喎，我覺得佢。快離婚啦！我同呢個連上嚟嘅哥哥講下，我記得你啱先講咗話，你覺得小燕姐姐呢個平台咧，大家嘅人嘅三觀都好正，然後可以幫助解決好多事情。唔係啊，佢話我呢個直播間專治你治你啲三觀不正嘅女人嘅喎，佢成日聽嘅佢話。係啊，佢係治你係三觀不正嘅女人，但係都可以幫助解決好多問題。但係當佢連咗上嚟，然後包括前面有一個叔叔哥哥連咗上嚟嘅時候，去講佢就去詆毀人哋，去話人哋叫人哋收聲，但其實大家都想幫你嘅。你咧就好似我個前男友咁，因為女人好優秀嘅時候，男人就會好自卑。其實哥哥你可以諗下，你自己細細咁樣分析下，你覺得你老婆係一個點樣性格嘅人？係一個外向定係內向？咁你咧你自己係一個點樣性格嘅人？你可唔可以分享下？我咧，你係一個性格，我承認，從我做生意失敗之後咧，我性格係有啲內向。以前我都係好待狀嘅，大家即係都好樂觀嘅，性格好好嘅一個人㗎。我都相信，我相信你係個咁嘅人。你話你性格好好係咪？前面我同我老婆，我前面都同你哋講咗啦。我前面同我老婆以前真係好好噶。咁係因為嗰陣時嘅你生意好，帶俾你嘅係你開心、自信同埋對佢好嘅一面，而唔係你只係僅有錢嘅一面。其實吸引女人嘅唔係只係你有錢，其實有錢嘅男人大把，更加有嘅係佢。即係帶俾佢開心啊，愛護佢，同埋男人自信嘅一面係最靚仔噶，唔一定係你有錢先叫做靚仔噶。仲有咧就係你諗下，你老婆係咪以前都係一個好樂觀、好開心嘅人啦？即係都係一個好外向嘅人啦。佢以前都係對我有講有笑，但係因為以前我可以賺錢嗰時候，我基本上唔俾佢出回面噶。但係我落魄之後，佢依家咁做反差俾我個反差之後，我感覺佢變咗，佢睇唔起我啊！呢個其實我就係見佢同日成日同人哋喺度淫笑，所以我先唔放心，先有嗰啲動作噶嘛。靚仔，你睇我講兩句啦。當你風生水起嘅時咧，你嗰時咧自信十足，認為個女人咧你走唔甩嘅。當你生意失敗嘅時候咧，你極度之自卑，你而家純粹係應該要睇下乜嘅醫生噶。按照你頭先咁樣講法嘅行為情況下，你已經最有力嘅證據就係你見到佢對人哋笑，你都覺得係淫笑。係啊，你都覺得係淫笑，但係你係極度嘅自卑，導致你咁樣造成你做出咁嘅行為。咁啊，你老婆唔改變嘅情況下，你個家庭點樣生活？你老婆改，因為之前你揾到錢，佢可以屋企做小鳥依人。依家你生意失敗，未揾到其他嘢做嘅情況下，佢唔改變為呢個家庭嘅情況下，你點樣生活？我想問一下，佢依家佢強大過你啦，你就自卑，驚住個老婆唔要你，你唔知點算？
就好似頭先講咁樣，服務都係有個服務態度，唔係咁樣人服務態度啊！依家你老婆啊，周圍2米範圍之後有個男人，你都認為佢係乜嘢夫噶啦？我都覺得係。做生意唔笑唔通。係啊，你嘅表現係極度自卑，你聽埋啊！呢個叫彩虹嘅繼續講下我哋。我一直好努力，一直喺度諗緊點樣改變自己噶。你改變自己，你唔好將你老婆睇成咁樣啦。佢着件睡衣喺企着件睡衣，唔係話喺第二度着件咁嘅睡衣俾人睇。係啊，喺你身邊啊，喺你身邊啊，阿彩虹啊，你繼續去講下，你對佢有咩見解啊，或者係對佢有咩心裏話咧？你想同你嘅先生講嘅咧？咁做生意唔通唔微笑，唔通喊咩？係咪啊？係咯。咁佢成日威脅我都冇用啊！我唔會被佢嚇到嘅。佢俾我嘅傷害係已經好夠多噶啦，我唔會再咁樣傷害下落去嘅。你以為咁樣我就可以將我困喺你身邊咩？你錯得好離譜啊！你知唔知啊，郭亮？佢個郭亮啊？郭亮係我老公啊。我仲唔係因為在乎你中意呢個家，你本分唔係咁樣在乎啊，大佬。邊會有咁嘅事啫？